birds and see the sun. Side by side our fears are done. All the good times just begun. We know what we have, let's hold on tight.Hello， 大家好，有一排冇 vlog 啦，今日係我嘅31歲生日啦，咁呢幾日咧都請咗假休息一下啦，咁就順便拍埋呢幾日嘅 vlog， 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近況。往年生日可能我前後都可能會去一去旅行咁樣啦，但係今年就真係好攰，就想真係休息一下，唔好咁頻撲。一陣間咧都會同屋企人出去食個 birthday lunch 啦，下晝就真係出去 shopping， 因為我係好耐冇喺街度行街，通常都係 online shopping 多，但係我好耐冇試過喺條街度慢慢行慢慢買。入邊而家咧就有半個鐘嘅時間可以化妝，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嘅近況。搽翻個防曬先，呢個係 Physiogel 佢哋紅色防敏感嘅系列，我近排係狂用佢哋嘅嘢，尤其是佢哋嗰個 AI cream。上一兩個月我 YouTube 嘅產量唔係話好多啦，好似都係出咗一條片啦，大約咁。之前就我盡量都係做到一個月2條片咁樣，都 keep 住 update。咁有睇我 IG 分享，其實係因為我屋企人喺3個月內都入咗2次醫院。雖然第一次入醫院係個 plan 好咗，但係第二次入醫院咧係真係好突發啦，完全冇預計過，亦都冇任何先兆。咁所以我都用咗一段時間要去即係接受。究竟發生緊咩事，同埋我個情緒都係好唔穩定嘅，即係不論係我屋企人情緒或者我嘅情緒，我都好唔穩定，咁所以都用咗好大段嘅時間去接受呢件事啦。但係我今日用 Haus Labs 加少少呢個 Jane Iredale， 因為 Haus Labs 呢個咧就黃咗啲，同埋會氧化，咁我就加少少呢個 Jane Iredale， 因為佢呢個顏色咧我買白咗啲，希望 mix 埋佢用會 OK 啦。頭先就係講到因為要入醫院嘅問題啦，咁所以我就呢幾個月其實哇真係唔知有幾多時間係喺醫院度度過咗，可能係 lunch time 或者放工之後咧我都會去嘅，咁所以我自己嘅時間都少咗好多，我都好亂啊我個人個 schedule， 咁所以我呢幾個月都唔係好在狀態咁樣啦。就算星期六日咧都完全係唔想做任何嘢，係想留喺屋企休息瞓個覺，或者係都係去醫院咁樣咯。跟住原本4月份係 plan 好咗個旅行啦，最後就 delay 咗去到5月頭啦。我終於快閃咗轉去台北嘅，但係嗰次我都冇拍 vlog 啦，我淨係 IG up 咗少少 story 同 post， 因為我嗰陣時真係好想放個假啦。因為如果去旅行你再拍 vlog 再影相，跟住我同 friend 去嘅，因為咁所以呢就會好多嘢發生緊呢，我又會好緊張啦，咁所以我就冇拍 vlog 啦今次。但係好彩呢，即係屋企人嘅康復程度都不錯啦，進展良好咧，咁就已經出咗院翻屋企啦 settle 好佢嘅日常生活啦，同埋我自己都情緒穩定翻啲，個人都定翻啲落嚟啦，所以就想開始 pick up 翻我嘅生活啦，因為我係基本上好多嘢都忘記咗，亦都係冇時間去做啦。譬如係我嘅 IG 啊、YouTube 當然啦，跟住就係我運動啊、瑜伽嗰啲啦。我係差唔多呢幾個月嚟啦，我做嘅運動量係10隻手指數得晒。以前我可能一個禮拜去3次、4次，跟住呢幾個月咧係淨係可能一個禮拜做1次瑜伽頂盡，跟住已經係完全冇時間同埋好攰，唔想去做，咁所以我就好想 pick up 翻呢件事啦，因為一唔做運動，我發現我個人係瞓得唔好噶，我係要好多時間先可以入睡，所以最近我原本係甩咗一隻情緒藥嘅，但係都係要食翻一個係安撫我情緒，類似係安神嘅一隻藥咯，咁我就瞓得好啲，同埋個人冇咁焦慮。除咗瞓得唔好，其實我仲有好多問題浮緊出嚟咧。譬如我係從來冇生過濕疹，但係去到今年年頭咧就開始生濕疹啦。最初頭咧就係頸呢啲位咧就全部都好痕啊、好紅啊，有時係夜晚半夜好痕，我就會痕到醒咗，即係有啲吉吉地嘅感覺。跟住去到4、5月咧就開始連塊面都有啦，就係我個眼底呢個位啦，淨係呢一隻眼嘅啫。所以而家我上呢邊嘅粉底咧都唔係好上到，因為佢就係有一笪嘢喺度咯。呢度生咗一粒紅噶啦，跟住咧就係左邊面嘅呢個位啦。即係雖然我本身有好大嘅淚溝啦，咁但係咧
嗰個位咁啱咧，都係有一笪咧係即係乾皮，跟住嗰笪嘢咧就係長期都唔好啦，有時有啲痕啦、紅啦。咁最後咧，點解我話我近排成日用 PCOJ 咧？就因為我用緊呢一支AI cream 啊，基本上我係當佢做嘅面霜啦，同埋可能日頭好痕嘅時候咧，我就補佢喺我條頸啊呢啲位。咁我覺得係舒緩咗好多嘅，咁但係佢都仲喺度咯，所以好難斷尾。我唔知係咪濕疹好難斷咁，但係我而家就唔係好斷到啦，就 keep 住要用呢個 cream 咁樣，跟住用呢個新買嘅 Dior 胭脂線，呢個係琴日收到，佢哋好似6月1就 on counter 啦。其實我身邊都幾多人生濕疹嘅，咁所以我就問佢哋究竟搞咩？點解會由完全唔會生濕疹嘅皮膚變到咁樣？跟住佢哋就話，可能係免疫力啦，壓力大啦，瞓得唔好。跟住我話，其實我都瞓8個鐘過，有8個鐘，但係跟住佢哋就係話，你瞓到，但係嗰個質素可能唔係咁好啦。咁同埋個心情嘅問題，就算你瞓得到，但係如果你心情都係咁大壓力或者唔開心嘅話咧，都係會有機會生濕疹啦，或者係個免疫力有問題。除咗濕疹之外，因為我最近發現我有甩頭髮嘅問題啦，咁唔係普通斷嗰啲頭髮，即係你可能梳頭甩1-2條，或者係你夾頭髮都會甩嘅，洗頭都會甩嘅，都正常啊呢啲係咪？但係我嗰日係唔知洗頭啦，我係有一餅嘢出咗嚟，跟住我就好驚啦，因為我係又係未遇過呢啲情況咧，因為我好耐冇做運動啦，跟住我食嘢亦都食得好唔規律。Chanel 呢個cream bronzer 佢哋最近出咗新嘅顏色，呢個咧係比以前嗰個酷通少少嘅，冇咁黃啊，所以應該啱翻亞洲人啊白啲嘅女仔用。頭先講到我食無定時啦，有時可能一日食一餐，有時可能一日食3餐，或者係3餐都係外賣，一餐自己煮嘅都冇嘅，又或者係好油膩嘅嘢。咁之後已經食緊啲好冇營養嘅嘢啦，又好大壓力，所以就成日食零食啊，冇乜節制。除咗當然一定會有肥咗啦、腫咗啦，個人無啦啦開始會胃痛同埋會嘔，因為太長時間唔食嘢啦，有機會個胃就唔舒服啦。又或者因為太耐冇食嘢咧，突然間食好多嘢，同埋我食嘢嘅速度咧係超級快嘅，即係我係希望5分鐘內食晒我個餐嘢，所以有時食得太快咧，反而就個胃唔舒服又嘔翻晒出嚟。所以我覺得其實我個身體已經俾咗好多嘅警號我啦，即係又甩頭髮，又瞓唔到，又生濕疹，又嘔，又胃痛。我覺得實在係太多身體嘅毛病仔啦，即係佢哋全部都唔係好大件事嘅其實，但係你加埋好似就好多嘢咁樣，所以就希望其實都開始穩定翻落嚟咧，我6月份可以 pick up 翻我之前中意做嘅嘢啊，或者係我之前嘅習慣，我嘅 routine 咁樣，我就想撇埋或者係休息埋呢個5月6月份咧，我就真係要加把勁去揾翻我自己，因為我係好唔中意而家呢個狀態，因為我覺得實在個人太攰，太冇動力，我要揾翻我之前嘅生活嘅節奏咧，我覺得我個人會開心好多。跟住我會用1028呢一個 suppose 咧，佢係放你下眼睫毛，但我好中意，因為佢係即係做到好自然嘅纖長咁，同埋我係整咗呢個角蛋白，因為我都係同屋企人食飯，所以就唔特別整到太浮誇啦個妝。底都係有少少粒，用 Hourglass 嘅呢個粉餅印一印先。跟住個頭，琴晚整咗呢個 heatless curl， 但係我唔知係咪因為我把頭髮太厚咧，而我淨係用咗2條去整咧，佢嗰個捲唔係好明顯。我之前用3條去整嘅咧係整到嘅，可能嗰個頭髮係分佈得平均啲。最後唇膏用都係新買 Dior 嘅呢一款。用電話好似個顏色咧係會真實啲，你起碼見到個胭脂嗰個色。用 DJI 唔知點解嗰個顏色咧係即係我覺得爭啲咁，所以有時我都係中意用電話 vlog 嘅，因為佢嗰個顏色嗰個真實度會遲啲。通常生日都會慢到好靚，化到好靚，或者嗰件衫都靚啲，但我今日就舒服為主啦。而家就準備出去啦，同屋企人食 lunch。再改翻個聲。生日快樂！擺埋一齊係。有滾值嘅。都得。肯定唔係260。差唔多啦。如果我再一開3，呢個熟啲先會。呢個位啊。唔係我唔係話 Auntie 話。多謝。喵喵。
唔係呢邊咩？我哋而家第一步去係曬咗相先。主要兩個地方要去，因為咧我哋而家係目標係7月會去一個旅行嘅，所以我哋諗住去誠品咧睇下本旅遊書。因為我都同佢講話，我次次如果自己去旅行咧，去一個我唔熟嘅地方就會買本書睇，跟住咧喘氣。另外一樣嘢要去咧就去連卡佛買 Jellycat， 因為我 PT 其實係同我隔1日生日，所以我聽日咧就會過去同佢一齊慶祝大家嘅生日，咁就買個 Jellycat 俾佢諗住。我就係扭咗好耐咯，跟住咧要點啊？買咩？冇行咯。係咪又行啊？咁快嘅行？係冇啊！呢個揸住個蛋糕啊，定係買有冇蛋糕啊？去呢度？我覺得火龍果好好笑。火龍果，你係買花啊？呢個我屋企都有，但好似開心啲。佢生日 pancake 咯，定係呢個好？唔要呢個太多。點解啊？咁啊 pancake 啊？同窩夫咯。咁樣咯，啱啱同個 friend 就分開咗，行多一陣，跟住應該就會過去灣仔星街附近嗰邊攞翻個蛋糕，同埋我諗住去Monaco 嗰度買本雜誌定啲書，叫做 Book of Japan。呢本咧就係頭先喺 Monaco 買咗嘅Book of Japan， 佢本身係一本好靚嘅 coffee table book 啦，但佢入面就有講嗰啲文化、交通、設計 even retail 嘅嘢啊，或者佢哋即係嗰啲好客之道都會講嘅。佢呢一本係有埋一啲 graphic 啦，呢個係佢哋嗰個地圖啊。係啦，跟住就開始講佢啲 culture 啊、嘢食啊等等嘅。如果你係好中意日本嘅文化風俗嘅話咧，係好值得收藏嘅一本書嚟㗎。同埋佢啲字都唔算好多，即係我本身咧唔係一個好中意睇即係文字書嘅人，我中意睇有圖畫嘅，咁所以呢本咧都應該幾好。我哋差唔見埋，因為我攞到。嚇！唔好坐喺度，點樣坐喺度？琴日唔知係咪食得太多嘢，有啲胃痛，跟住而家食呢個早餐穀物早餐，呢個係朋友喺好似瑞士買翻嚟俾我嘅。唔好咁啦，好冇嘢食啊！係咪食咗早餐咯？而家喺度睇緊一啲土耳其嘅旅遊片，做緊功課。Meanwhile 食緊呢個通粉，呢個係嗰啲家樂牌快熟通心粉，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好食，因為係一個味精湯，但我真係好中意。今日嘅 outfit 上身呢件黃色嘅，即係好似罩衫咁樣咧，係喺台灣嗰間麥卡卡買㗎。佢哋嘅單品比較貴，所以我每次都可能買2-3件就夠啦。我勁中意呢一款啦，同埋佢好薄啊，即係夏天着咧都唔會好熱，所以我係買咗黃色同白色嘅。咁入面就着咗一件白色嘅 bra top， 下身係一條 Lululemon 嘅 leggings 啦。我個大髀同 pat pat 係漲咗好多，所以我有啲 insecure 啊。好啦，呢個係我哋嘅生日蛋糕。哇！呢個係你嘅生日禮物。哇！多謝你啊！呢個就係琴日去咗攞蛋糕嗰個，好靚啊！真係幾靚。你估下係邊隻？你咁樣望。pancake。我會知嘅，係啊。我開嚟。係。我有諗過買嗰個兔仔揸住個蛋糕嘅，但係好似呢個開心啲。哇！好靚啊 ！pancake 啊！大個啲。踩穩咗先落嘅。11、12、3下。我太冇做運動，喘到
背脊直啲，我哋嘅係啦，跳直跳前，企起身，10下啫，2，跳上嚟嘅唔好跣上嚟，4，一下 ，OK， 好。Hello， 啱啱收到琴日喺 Zara 買嘅一啲衫，呢條裙我好中意啊！即係佢係咁樣，即係 A 字散開啦，咁就唔會好包住個肚。咁但係咧，我覺得側邊好似有啲唔知太呢個位太多露出嚟，我就有啲覺得好似有啲尷尬。背脊咧係咁樣。仲有呢條我都覺得幾靚嘅，佢前面睇就係一條好普通嘅 tube dress 啦。佢最特別咧係後面有呢個蝴蝶結，好似有黑白兩隻色嘅。我覺得白色呢條都幾靚喎，我覺得我會 keep 呢一條，但係頭先嗰條就唔 keep 啦。Hello， 啱啱沖咗個涼啦，吹埋頭啦已經。而家7點鐘準備出去咧，去睇呢個 Raymond 嘅演唱會，即係林峰嘅演唱會係。我唔知點解我成日同我啲 friend 講話我要去睇 Raymond 咧，佢哋係冇人知邊個咯。就算係呢幾日啦，大家都知林峰開演唱會，大家都好似唔知佢原來叫 Raymond， 係叫林峰。用呢個 maquillage 嘅粉底薄薄地搽一層先。我今日咧係同事去睇演唱會嘅，前1-2日嘅嘉賓有唐慧琳啦，佢哋城寨4子同埋琴日係 MC 啊。今日嘅嘉賓咧，好似係鐘嘉欣，我係勁想睇鐘嘉欣同佢即係再喺個台度唱心靈，我係期待咗好。我買飛嗰時就同啲同事講，我希望我見到嘅係鐘嘉欣或者係徐子珊。咁所以咧，如果佢今晚真係鐘嘉欣嘅話，會超級開心，因為佢已經自己講咗佢飛咗翻嚟香港啦，同埋有人影到佢今日喺紅館出現咗，咁所以希望係佢。遮瑕膏都係用翻 Hourglass 嘅，因為咧見我而家面上面咁多暗瘡印咧，但其實用 Hourglass 咧一層真係已經會遮得好好。等我遮瑕膏 set 緊嘅同時搽 mascara。底再用個海綿印一印啲多餘嘅遮瑕膏，係 MAC 嘅 Totally Sync， 好啱呢件 cardigan。唇膏搽翻個 long lasting 少少嘅先，咁我好中意上咗呢一個雙頭嘅，咁佢係搽完隻顏色之後再補一個透明嘅 gloss 咧，佢就會 stay 得好好。今日用呢個 Light Rose。就搞掂啦。其實有時翻工咧都係咁快，呢度係用咗我諗10分鐘內已經化好個妝。有時我翻工懶咧，我係連眼睫毛都唔搽，因為佢做一個蛋白覺得都夠啦咁樣。最緊要係攞翻張演唱會飛出嚟。超級簡單嘅 outfit， 白色嘅 top 啦，粉紅色嘅呢個 cardigan 咧係喺 Cider 買，但係呢條裙我覺得係有啲短嘅，係啦，所以我唔係好成日着。但係今日就反正演唱會黑蚊蚊，應該冇人睇到嘅。好啦，而家出去啦，撳。咪瞓覺覺啦，準備。我對你這一生哪個可比？我可以恨你，全力給下你，遇上亦要躲避。無非想放下你，還是掛念你，誰又會更多傷悲？天天近況幸福嗎？每日忙碌嗎？仍然是那麼認真嗎？誰願稀罕這愛情？從未甘心因我遷徙，就算犧牲不會高興，已心領。太多見聞，拿不走的熱吻，
嚟到中環，同我 friend 食呢個 lunch， 又係食 Peachy， 我好中意食呢間，真係諗住食呢個牛肝粉。行啦。sorry。拜拜。Priorities， 我嗌咗個海鮮湯做 starter。呢個係嘅細，好似冇紅酒嗰個。係啊，呢個係就咁黑松露。呢個就咁黑松露。你呢個係意大利香腸油。牛肝湯有香腸咩？呢啲咯，佢嗰啲肉。哦，係佢有呢一個 menu 喺度。多啲。我都中意食佢呢度嘅 tiramisu，但係因為好流，就係流，同埋我想一陣飲奶，所以我想食酸啲、清少少。你呢啲係醒，喂呀！其他你又唔其他嘢係唔醒啊！今日萬寧有呢個咩買滿188蚊88折嘅優惠，買咗Olay呢個咧新出嘅美白精華，佢哋又 upgrade 咗，係呢一款嘅，都係有niacinamide喺入面啦。之前用過舊版我都幾中意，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新嗰支啦，加2塊 mask 同埋。呢個係 toner， 跟住呢個係補貨 Physio Gel 嘅 AI Cream， 我覺得係 for 濕疹皮膚敏感皮膚真係好好用。呢個係我同我媽媽咧都會當佢係即係面霜咁樣用，所以係一個都幾消耗嘅用品。呢個咧就係1盒2支嘅油，呢個係清腸胃嘅一個益排宿便咁樣，咁我就買咗2盒，因為佢唔知2盒係8折啦。呢個日本牌子 AG 嘅保濕面膜金色嘅呢一款冇記錯，之前都有用過，覺得佢滋潤保濕度係真係好高嘅，以開價面膜嚟講咧都做得好好。跟住有呢個安睡褲，其實佢冇減價，佢之前有時係會買1送1，但係我即係有需要啦，咁所以佢今次都買埋。其實佢成日都做呢個唔知買滿幾多錢做88折，咁所以大家就算 miss 咗一次咧，佢好快有第2次嘅 discount。31歲生日啦，咁呢幾日咧都請